喺早3-4日之前呢，大胃王 KOL 雪兒就喺 Flat 嗰度出咗篇文，咁啊主要係講呢，佢為咗幫一個走失咗嘅貓去影相，揾翻佢主人呢，所以就放低咗個袋，咁而個袋呢，就俾人拎走咗啦，咁都係嗰啲可能唔小心拎走咗，咁所以呢，就上網發文，咁啊睇下揾唔揾到個人個兇手或者係拎袋嗰個人究竟係會唔會交還翻啦？咁而我隔咗好似2-3日之後呢，咁就終於拉到個兇手啦。咁不過呢，都要講一講，其實佢隔咗1日先肯報警嘅啫，係啦，因為佢覺得嗰個人呢應該會交還翻嘅。咁而被拉嗰個人就係一個菲律賓籍嘅一個女人啦。咁首先我喺條片度見到啦，咁佢第一條片呢，就係見到呢個菲律賓嘅女士，咁就行緊呢個手袋咁啊，直接拎走咗啦。咁而喺第二條片呢，都見到佢首先啦，佢就放低咗佢嗰2袋嘢啦，手上拎住嗰2袋，然後先再除佢身上面個黑色嗰一袋。咁而黑色嗰個袋呢，都係佢俾人偷嗰個袋啦。然之後就行開咗幫隻貓影相啦。咁喺呢個位呢，咁我相信大家應該已經睇得出㗎啦。首先就係個光暗啊，點解佢放低啲嘢嗰時咁暗，然後但係偷嘢嗰陣時咁光呢？咁呢個位呢，我哋只要睇翻呢左上角就會見到啦。佢擺低袋嗰個時間呢係11點嘅搭9，咁而呢，佢俾人偷嗰陣時呢係7點搭3嘅，所以換言之呢係隔咗7個半鐘。而且如果你細心留意嘅話呢，個菲律賓女士偷嘢嗰陣時呢，地下嗰2個袋已經係唔見咗㗎啦。咁所以換言之呢，其實個雪兒係有翻過嚟拎過個袋嘅。咁但係呢，佢就冇拎到佢黑色嗰個袋啦。咁即係好明顯就係佢自己。即係大懵啦，咁然後啦，咁佢俾人偷，我覺得真係無可厚非嘅。咁你考慮翻依家香港經濟係幾咁差啦，即係唔好講偷嘢啊，打劫都有，咁所以我覺得俾人偷係一啲都唔出奇嘅。咁再者啦，呢個係佢嘅責任嚟啊嘛，係咪先？即係我知道有啲人就話，哇，你咁樣係咪逼住 victim 啊？即係你做乜話翻個受害者？咁但係事實上就係你諗下喎，隔咗7個半鐘喎，7個半鐘，即係佢理論上佢翻咗屋企㗎啦，佢翻到屋企。又唔知佢本身一開波拎個袋嗰時又唔知，咁呢個好明顯係佢自己嘅疏忽啦。即係我會話責任上就係偷個負一半，佢自己都要負一半嘅，即係佢唔會係完全冇責任嘅。咁但係呢單新聞呢，雖然睇落去好短，咁但係呢，當我查嘅時候呢，因為我本身唔知呢個雪爺係邊個嚟嘅，咁俾我查下呢，就發覺原來呢，佢2023年嗰陣時呢係犯過事，所以俾人拉咗。然後好諷刺嘅係呢。佢俾人拉嘅原因呢，係因為佢偷嘢，冇錯，係同呢單一樣。咁發生咩事呢？咁就話說佢喺2023年嘅5月呢，佢曾經就去咗元朗嘅千色匯入邊嘅一間超市入邊，就偷咗1盒雞飯同2盒牛奶，咁總共就100幾蚊啦。咁而點解佢會偷嘢呢？個動機呢，就係因為呢，佢係同年嘅1月，係啦，2023年嘅1月。佢就因為俾人喺網上 post 咗一張佢幾年前係啦，係2023年嘅幾年前嘅一張露點照，咁就因為壓力過大啊，據佢自己所知，咁所以就偷啦。咁呢度呢，一共係有幾篇新聞嘅，咁第一篇就係講佢偷嘅呢啲嘢啦，咁第二篇就係講呢，當時佢就話係因為即係佢唔夠膽見人，因為出咗呢啲照。咁然後同時佢都暴飲暴食，然後因為佢同屋企人再鬧交，咁所以呢，就因為壓力過大就發生咗呢件事。咁但係呢，比較奇怪嘅位呢，就係佢之後呢，喺晚吹即係 ViuTV 嘅節目入邊呢，講過點解佢偷嘢嘅。個原因呢，就係因為佢當時壓力太大，所以唔記得俾錢。嗱，其實呢2個係有出入㗎。第一個呢，佢話佢偷嘢係因為佢壓力大，咁所以其實佢認偷嘢。但係佢第二點又突然間唔認咯，佢話佢壓力大係因為佢唔記得俾錢。其實呢2個位已經係有矛盾㗎啦。然之後第二個矛盾點呢，就係佢因為佢壓力過大啦，所以佢唔夠膽出街見人啦，冇面見人，因為好驚俾人見到佢，因為佢出咗呢個露點照。咁但係呢。咁眾所周知啦，即係可能大家唔熟元朗，咁但係如果熟元朗嘅話，會知道千色匯呢其實係大馬路隔離嘅。咁而唔熟元朗嘅朋友啦，可以話俾你知，大馬路係極多人嘅。然後呢，千色匯亦都唔使講。再者就係佢偷嘢嘅地點呢係超市，咁超市呢，就算嗰個地方冇人都好呢，超市都一定係多人嘅。所以佢講因為佢壓力大，所以呢，佢唔夠膽見人呢一個講法，係同佢偷嘢嗰個講法係完全有矛盾啦。而第三點呢，佢喺晚吹入邊講呢，因為佢壓力過大，所以呢就唔記得喺收銀機嗰度俾錢。咁第一啦，香港收銀機呢，即係我諗有一半啦，我唔知嗰間係傳統啲定係比較先進啲啦。咁傳統啲嘅，咁收銀機前面一定會有個收銀阿姐啦。咁再者啦，就係你冇收銀阿姐，咁自助機咁你點都要經過噶嘛，因為超市唔同便利店啊嘛，便利店係出入口共通，
但係超市係分咗出口同入口，而出口一定係勁多呢啲嘅收銀機啦。咁所以基本上你就算唔記得都好，你望到嗰啲機，其實你一定會記得噶嘛，因為係一定要穿過呢啲機你先至可以出到去噶嘛。咁所以佢呢個講法就完全唔可信啦，唔記得咗。再者呢，就係我哋睇翻第一篇新聞，第一篇新聞講咩呢？就係當時嘅一名保安呢，就發現呢個女子咧就將啲嘢放咗落個袋度。然後喺未付款嘅情況下就離開咗超市啊，係咪好似某個人呢？即係近排嗰個肥牛哥，即係佢個意圖啊，好明顯啊。首先今日你去超市買嘢，你未俾錢，你會唔會塞落自己個袋度？唔會啊嘛，因為你要分清邊啲嘢俾咗錢，邊啲嘢未俾錢噶嘛。咁佢直接塞落個袋度，個意圖啊，其實係已經係想偷嘢，即係唔俾同我講話。總之佢好似肥牛哥咁樣，係咪偷？咁總之佢就係未俾錢，加出咗閘。咁所以呢，佢已經係偷咗噶啦。咁所以即係以法律上嚟講呢，佢係偷；而個人嚟講呢，我覺得作為一個人啦，應該冇乜可能會將啲嘢擺落個袋度，然後再出去。所以我個人意圖呢，都覺得佢係偷嘅。所以呢，根據呢三篇報道綜合翻去睇翻佢講呢個偷雞飯事件呢，我會覺得雪兒講嘅嘢極都唔可信。而且呢，我哋睇翻第一篇嘅新聞呢，我哋會睇到啦。嗱，下面呢，佢仲有啲簡介嘅，咩29歲咩盛裝性女子做過護士啊，咩大胃王啊，咩去遊艇嗰啲，全部唔重要，只有3隻字好重要啫。下面就係有案底。呢個有案底係講緊佢偷雞飯嗰陣時有案底。即係有案底係咩意思呢？即係佢可以有1個案底，佢可以有2個案底，佢可以有10個案底，都可以係有案底。咁但係我哋冇理由假設人哋有好多案底嘅，咁我假設有1個啦。咁即係換言之，佢曾經就犯過某啲事，所以就有案底。咁喺佢有案底嘅情況下，再加上佢即係根據呢3篇新聞所講啦，假如呢3篇所講屬實啊，咁我相信呢，即係呢個雪兒啊，其實佢有幾個講法嘅，一個叫雪兒，一個叫雪兒啊，佢自己中意點叫就點叫啦。佢講嘅嘢有矛盾，咁但係呢，有可能係報導報差，咁但係呢，再建基於埋佢有案底嘅情況下呢，咁然後佢又再次偷嘢呢，我好難免聯想啊，佢之前個案底係咪都係偷嘢呢？就或者就係一個偷嘢嘅人，或者一個有案底嘅人啦，咁佢講嘅嘢可唔可信呢？好多時候呢，個個偷完嘢之後都話自己咩壓力大，係啊，試當真個阿康都話自己壓力大啦，係咪先？咁第一次偷嘢壓力大係，咁第二次偷嘢呢，係咪偷過2次咯？咁而呢個雪兒又係啦，咁呢個雪兒佢本身佢有案底，然後又偷嘢，咁我又真係好難唔聯想到阿康同雪兒係做緊同樣嘅嘢。所以今次呢件事呢，即係雖然啊係本身佢俾人偷嘢，咁但係估唔到睇下呢，就發覺原來佢都係一個有案底，亦都係我覺得應該係唔可信嘅人。咁而同時呢，今次條片亦都嚟到呢度。如果啲咩想講，歡迎下面留言 comment。如果中意片嘅話，亦都歡迎 like、subscribe、share。我係米哥，就下條片見，拜拜。